嘿，我哋今日又嚟到鳴琴站，即係邊度啊？哦，山景村係啦，山景村。咁啊，其實之前好耐之前啊，都拍過一條片，係由鳴琴站行去係啦村裏邊幾間學校嘅。咁今次我再拍翻一條先啦，係今次唔可以漏咗佢嘅。咁啊，呢度有好多嘅巴士啦，係啦，輕鐵啦，咁其實都會到鳴琴站噶啦。咁我哋今次呢條片咧係會由鳴琴站一路行去幾間學校，再經另一邊山景站做一個終點，睇下行晒係幾耐時間，因為有啲家長或者同學仔咧，佢哋會分別搭呢兩個唔同嘅輕鐵站嘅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喺鳴琴站開始講先。咁因為都唔想拆散呢度幾間啦，咁所以呢條片咧就係會連住咁講晒呢幾間學校。咁我哋首先係啦，一落車咁啊，基本上呢個係如果喺呢邊落車啊，而家喺呢邊落車，基本上係馬路，係啊，馬路都唔使過嘅，就會到咗呢一間學校，一間70校網區內都非常熟悉又非常受歡迎嘅一間學校，就係道教青松小學啦。其實呢邊咧我都有睇過，咁啊平時返學咧，佢哋係會開放幾個出入口俾啲同學仔入嘅。呢度啦，咁我哋去返前邊個入口先。係啦，呢度就會見到啦，道教青松小學。咁呢度就係佢哋嘅校園啦。上次都有嚟過。咁其實我咁慢嘅步速啦，其實都係2分鐘，甚至乎再快啲，可能頭先喺輕鐵站過嚟咧，就1分鐘就到啦。好，咁我哋跟住會去邊咧？我哋過呢條馬路先，過呢條斑馬線先。記得啦，同學仔，如果過馬路咧，睇清楚有冇車。雖然斑馬線啫，都要睇清楚。係啦，唔該，司機都要停一停先好過啦。咁我哋就會沿住呢條路啦。我見到邊間學校，我就講啦，好冇？有遺漏就唔好意思啦。但係我總之沿途見到嘅都講，因為呢度又係幾間，由呢度喺鳴琴，沿住呢個方向咁行，咁跟住我哋又喺另外山景嗰邊輕鐵站，因為都統計一下究竟係要幾耐時間，因為又係家長嘅目測咧，永遠同實際行咧嗰個時間係有分別嘅，即係講到好遠啊，好唔方便啊，我哋又係要睇一睇究竟係咪真實又係咁樣咧？咁呢條路咧就比較冇瓦遮頭一啲。咁如果喺鳴琴站落嘅，都係沿返呢條斜路啦，經過側邊有商場啦。其實呢度有個山景街市，係啦，有麥當勞啦，有惠康啦，有三哥好似賣緊廣告咁，其實又冇收廣告費。咁由頭先講少少啦，亦都停咗少少腳步，介紹一下山景青松小學啦。
咁去到現時為止咧，而家就5分鐘。即係如果我唔停嘅話，應該可以快返幾十秒嘅。因為區內家長啦都要認識一下唔同嘅中學啦、小學啦、幼稚園啦，究竟我嚟呢邊揀學校，我又或者派學校派一個嚟，咁又方唔方便啊？好啦，其實就驟眼前邊就已經見到一間嘅中學。呢間就係區內一間所為人熟悉嘅一間英文中學啦，仁愛堂田家炳中學。即係原來其實由鳴琴行到上嚟咧，未到學校門口，去到學校門口先，再計一計究竟個時間係幾耐先？我諗都係相差，同而家都係相差應該1分鐘到嘅啫。咁我哋就可以行到過去㗎啦。嗱，就其實喺隔離咧就係景榮樓，隔離就係田家炳中學。嗱，喺田家炳對面咧，我見到啦，我唔好介紹漏咗先，係一間幼稚園，聖公會青山聖彼得堂山景村幼稚園，係啦，就喺呢度。zoom 近少少俾大家睇一睇，係啊，就喺呢度嘅啫，非常之近嘅。好，咁我哋翻轉頭先，嚟翻呢度先。仁愛堂田家炳中學，咁即係話平時同學仔如果喺鳴琴翻學咧，即係鳴琴站落車翻學，要嚟田家炳咧，其實應該係6分鐘到嘅啫。我見佢個大堂幾靚，佢係啊，今年新整嘅，好靚係嘛？咁我哋順道啦，沿住呢條路，嗱，大家唔好遺忘啊！呢條路上去咧，都係有間小學嘅，係啦，好犀利㗎！啲學校，你唔好睇佢失足一個，原來喺區內有好多人認識佢。樂善堂梁王惠芳紀念學校。平時咧，佢哋會用埋呢個 area，會做一啲運動堂啊，或者活動啊，都會用到呢個場地去使用嘅，所以又唔使話太過擔心學校係咪唔夠面積。嗱，今日假期啊，係啊，假期啊，頭先就見到田家炳啦，裏邊有啲校工喺度咯。咁今日梁惠芳呢度咧係落咗閘嘅。今日假期係啦，而家都只不過係8分幾鐘嘅啫，即係話7除8扣，其實就係個零字。原來我喺鳴琴行上嚟咧，都係個零字。又嚟到學校啦。好，我哋事不宜遲，我哋繼續去下一間先，因為係呢度1年幾間咧，咁可以一條龍為你服務，即係又唔好要我每一間由輕鐵站，又要由輕鐵站去再行過再拍過，咁有少少好似無謂咗啊！呢度可以一站式為你服務。咁嚟緊，我哋落埋呢個位置啦。咁仲有邊間學校咧？咁啊，屋邨啦，屋邨都耐㗎啦，其實。咁但係雖然屋邨耐啦，咁但係又好多學校啦，又有好多學生啦，有好多家長咧，又比較鍾意揀呢一邊。
家長成日會問就係、喂，山景村好似好舊噶咯喎，好多長者居住喎，會唔會周圍環境又或者治安係點樣啊？咁你問我又覺得 OK 嘅，即係又見唔到嗱，而家影出嚟啦。其實大家最真實去睇啦，因為有陣時好唔中意家長估啊，即係你估點估啊？係咪先？即係家長有冇咁多時間？係啦，逐間去睇啦。通常會話：哇，點有咁多時間啫？我又要湊仔啦，又要煮飯啦，又要返工啦，又要做家頭細務啦。其實爸爸都係嘅，要返工啦，好忙啦，休息時間都冇啦。唔緊要，係啦，即係我為大家做得到，我都幫你拍條片啦，當你身處其中行緊一樣啦。可能喺你角度會悶啲嚇，但係就盡我少少綿力啦，做到幫到。嘗試下可唔可以解到大家嘅擔憂先。嗱，裏邊呢個商場，其實頭先出邊行都得嘅，冇乜所謂。我先行嚟商場，即係俾大家知道，喂，裏邊係有商場嘅，有瓦遮頭嘅。經呢邊過咧，係可以即係萬一落雨啊，係揼少啲雨先。係啦，頭先嗰條路咧就冇乜瓦遮頭。係啦，講翻先，嗱，呢度咧就係仁濟醫院山景幼稚園幼兒中心啦，都係喺呢度嘅啫。即係話其實頭先我哋喺明琴行上嚟咧，如果直接嚟呢間幼稚園咧，又係個零字嘅啫。因為而家先至係12分鐘，但我仲要去埋田家炳啦，仲要上埋去梁文惠坊啦，再行翻落嚟啦，先至係12分鐘係。喺其嗱，記住喺山景社區會堂隔離嘅啫，好近。嗱，呢度有個山景街市啦，不如我都同大家兜一兜入去啦，望下裏邊個環境係點樣。其實裏邊個環境就幾好嘅，有晒冷氣，係我都係入嚟涼下冷氣。咁但係啲鋪頭好多都係嘅，閂咗啦，同我幾年前嚟開晒咧，而家係閂晒。經濟唔好嘅，閂晒啲鋪頭。咁但係仲有惠康啦，呢間車仔麵閂咗啦，呢間串燒叔叔又閂咗啦。咁呢度有間名牌燒味啦，又閂咗。咁得返少量嘅店鋪啦。咁但係嗱，見到有間譚仔三哥，唔會冇嘢食嘅，大家可以放心先。係啦，有嘢買，其實地方都乾淨，個地下都乾爽，唔使擔心話喂喺街市隔離喎，會唔會好污糟啊、濕濕立立啊？呢度又冇嘅。咁我哋沿路喺呢邊落返去先。有雪糕機啦，又有腸心店啦。咦，見到間10蚊糖水鋪。咁呢邊嗱，沿途有瓦遮頭。呢度反而咧又多翻啲餐廳食肆，我都望一望，可以俾大家睇一睇先。有雲桂軒啊，有唔同食肆嘅，裏邊都有大家樂嘅，所以就唔使擔心。如果呢度返學會唔會冇嘢食？食就一定有，係啦。
呢度亦都好受學生歡迎嘅薩莉亞啦，又有香麥田啦，係啊，有唔同鋪頭嘅。係呢度我都嚟食過，都算 OK 嘅。係啦，嗱，我到最尾都係選擇翻喺山景南，都係要分開。不過我會將佢連翻埋一齊條片，應該大家睇到嘅時候咧，係啦，係冇斷片嘅。咁我就係啦，都係選擇呢度行，因為都係覺得直接啲話俾大家聽。係啦，如果坐505啦，就會嚟到山景南落車啦。咁我哋會沿翻呢條路啦，有條唔算長嘅樓梯嘅，側邊其實係可以有 lift，如果有需要係啦。咁我就唔使啦，我咁年青係咪先行樓梯啦？咁我喺呢度行過去田家炳中學為目的地啦。咁睇下用翻幾耐時間啦，都係嘅，會途經翻山景幼稚園，係仁濟醫院山景幼稚園。嗱，其實兩邊都得嘅，呢邊又得，呢邊係啊，見到個惠康，呢邊都得。咁我選擇呢邊啦。如果喺山景南落車，咁我哋行過去又要幾耐咧？因為係啊，成日都聽好多家長講，又話好遠啦，又話條路好陰暗啦。咁又唔係嘅，我覺得都係咪？嗱，如果我喺山景南落車，喺頭先個輕鐵站行到上嚟。嗱，大家睇真啲啦，真係仁濟醫院山景幼稚園呢度咧，都只不過係2分鐘，係啦，2分鐘啫，而家2分鐘，冇花冇假。咁我哋沿住方向，唔識嘅睇住條片，應該會識嘅。究竟去到學校門口又要幾耐啊？係啦，我哋又見返仁愛堂田家炳中學呢個位置啦，又係景明樓啦，係嘛？田家炳啦。咁我哋又嚟到學校啦，又到學校門口啦。嗱，冇花冇假，係咪？嗱，冇得呃嘅，實際時間3分40秒啫。好多謝大家收睇。